哋咧就將個時間咧交俾咧家寶劇團嚇，佢哋咧就係圓韻愛心最藝坊嘅一班義工嚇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咧就表演嘅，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司儀先得，邊位？好，交俾你哋。大家早晨，早晨，精唔精神先？我哋再一次早晨。嗱，你哋精神咧，我哋就唱得精神。如果你唔瞓覺，我哋就一齊瞓覺，好唔好？好。風爸爸知唔知今日嗰個主題係咩？主題梗係雙親啦，雙親，即係有父親有母親，係啦。好，咁因為父親節未到，係啦，父親節就過咗，呢個月份都仲有好多即係朋友喺度慶祝緊母親節嘅。我哋就啱啱喺中間時間嚟慶祝雙親節。係啦，咁我哋不如揾我哋賢韻班愛心義工一齊合唱翻首。好啦，我哋唱翻首兩個親都啱嘅。連親恩，有請我哋家寶小姐，我哋嘅台前有啲咪喺度，我哋擺埋一齊合唱，好唔好？好嗱，耀哥啊，邊可以都阿 Raymond 上埋 ，Raymond，得啦，好啦，準備啦，音樂一開始我哋就唱啦。
好啦，我哋唱咗一首混合歌，即係混合點混合啦，母親同埋父親一齊唱。跟住我哋逐個再唱一次好嘛？不如我哋唱母親啦，係啦，母親喎，母親先啦，好嘛？母親上面係啊，頭先唱連親親啊，雙親雙親，而家逐個嚟唱，表示我哋尊敬。係啊，我哋揾邊位唱好咧？我哋揾不如領唱嗰位啦。頭先五顏六色嗰位最到五顏六色啫嘛。嗰位紅色，係邊位咧？係邊位？頭先好肥嗰位咧？佢應該出嚟咧變身。變身啊！佢而家做緊超人啊！係啦，飛出嚟啦！